今日帶大家去扮靚啲，整我嘅核突指甲。你睇下今日個指甲，咁我就搞掂咗呢一副甲啦。咁咧而家美容師就幫我睇下適合乜嘢。鏡頭先食啊！做咗5個鐘頭，終於搞掂呢把頭髮。Hello 下，歡迎收睇港樓 channel 啊！今日特別啲啊，今日帶大家去扮靚啲。咁我今日咧到咗第一站啦，嚟整下我啲指甲啊！咁啊而家嚟到咧呢個位置可能睇唔到啦，一巨大見到嘛？呢兩棟建築物就係珠海南屏嘅地標建築物嚟嘅，基本上係你喺呢度見到最高嗰兩棟咧就係天朗海峰啦。咁啊今日嚟天朗海峰一棟，我哋就整我嘅核突指甲，你睇下今日個指甲有啲俾我剪晒啦，咁我今日咧就整翻個啱翻下秋冬有大少少氣質咁嘅海狸甲，我哋拭目以待啦 ，Go！ 話説咧計劃趕不上變化，就太多人啦，要等太耐，咁我為咗唔使大家等，我就去隔離移動再做。Hello， 咁我就嚟到呢一間美華啦，咁你見到其實而家入邊咧門庭若市啊，坐爆晒客，好彩有預約，咁啊咁啱輪到我有位啦，咁就於是一試佢先。咁我咧最終就係揀咗呢一個超抵57.9，咁我就喺小紅書度揾咗個咁樣嘅，有少少似海狸甲型，但係其實就係 basic 款啦。咁其實美甲做到最後咧，都係講緊玩一個單色，玩一個最基礎，呢啲先係最難、最考呢個美甲師嘅。咁啊而家就開始磨指甲噶啦。我終於剪晒嗰啲核突甲啦，而家就攞甲。Hello， 咁我就搞掂咗呢一副甲啦。咁啊，我覺得佢甲型收得好靚啦，忽略嗰啲指關節啦，同埋淨係睇啲甲嘅位置。你見到咧，好 detail，啱啱搽完油咧，零立立。咁啊，呢一個長度咧就都啱啱好，因為我唔中意太長嘅。咁呢個就算適中啦，都係我呢一段時間入邊都算係最長啦。之前一路做本甲，但係今次想養下自己副甲啦，所以就試下整呢一個氣質甲。哇！咁快就嚟到第二站，今次嚟整下啲睫毛啊，已經甩得七七八八噶啦。咁啊，整咗睫毛好處就係所有女士都會明白嘅，快速化妝。然後仲有咩呢？就係一起身就有個藝素顏嘅靚樣啊！大家都想知道呢度幾錢係咪？咁啊啱啱已經團購咗啦，咁啊110蚊咧係幫你做3個款，你都可以任做嘅。咁就 YY 三葉草同埋嬰兒灣就相對自然嘅。咁我咧轉頭睇下揀邊樣先。咁啊一身處嘅位置咧就係香洲嘅九洲道。咁呢一邊咧就係九洲道嘅後面嘅位置嚟嘅。咁啊，如果嚟過珠海嘅朋友就知啦，九洲道商圈咧非常之熱鬧噶。咁特別係夜晚嘅時候啦，嗰度就好多餐廳啊、酒吧啊。其實朝頭早過嚟啦，行下 cafe 啊、商場啊同埋超市都好旺嘅。咁呢一個九洲道嘅對面馬路咧，就係呢一個富華里商圈啦。咁我睇晏啲，如果有時間再帶大家去行一行。咁我哋而家先入去先。到咗啦。咁我今日就會嚟呢一間叫做麗思翠嘅，呢間有做美容啦、減肥啦、去痘去斑去黃，咁我淨係做美睫嘅啫。好 ，Let's go。好，咁咧我就準備入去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個美容院嘅現場啦，開始做啦。咁咧而家美容師就幫我睇下適合乜嘢。咁我啲咧已經得七七八八啦，唔知鏡頭睇唔睇得到？今次試下整呢個嬰兒灣，咁我從來未試過嘅，之前多數求其啦整 YY 咁樣，咁啊今次試一試啲新嘢，咁啊一樣啦，都係81蚊嘅，咁同埋點解我其實之前都買咗 package 喺度嘅，所以每一次81蚊去做，主要係呢一個美睫師咧就好好，佢唔會整到我咧流晒眼水，因為我眼睛係好容易敏感嘅人啦，咁佢好細心去幫我處理，同埋會就翻我啲眼型咧，會幫我揀翻啱嘅 number 去做嘅，我哋試一試佢。1 hour later。而家出發第3站，就係要整下我呢個紅毛頭啦。咁咧呢個頭甩晒色之後咧，就慢慢變到好黃啦、好枯燥啦，同埋嗰筆
佢好多白髮咧都 show 晒出嚟，唔好睇咁啊！今次試下挑戰個新嘢，咁我哋試下做呢個 highlight。咁啊，由於本人非常之糾結啦，咁因為畢竟 highlight 又驚整到會唔會好 MK 啊咁樣，或者一笪笪好似白髮魔女咁樣。咁做咗好多功課之後咧，揀咗個超勁嘅，其實都係俾呢一個小鮮肉嘅顏值吸引到啊！因為佢咧要擺翻嚟，佢有張相咧係同阿黃嘉怡一齊合照嘅。跟住我心諗，呢個有啲 sense 喎，呢一個artist。跟住又覺得佢成個作品啦，我研究過佢啲個案我都比較中意啊，中意啲細啲嘅挑染嘅。咁啊，一於試下佢嘅手勢，用我嘅頭幫大家實現啦 ，Go！但今日就係要嚟呢一間啊！咁你見到而家我頭髮呢啲黑色咧已經生晒出嚟㗎啦，咁旁邊咧唔知睇唔睇到有啲白髮，冇辦法，太多嘢諗，好焦慮，係嘛？你哋又唔俾咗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咯？聽到呢度記得啦，未 like 嘅嗱嗱聲俾個 like，未 subscribe 嘅即刻點個咋，記得關注我萬元姐。咁啊，轉頭就睇下我呢一把咁嘅甩色爛髮，影到我面黃膚色嘅，睇下佢最終可以整成點啦。咁目前嘅時間咧係5:26，咁睇下轉頭整完係幾點啦。咁咧，我等下我就安排咗入嚟一間房度幾正喎，好似 VIP 房咁。豆卡而家咧全部咧第一個步驟上晒呢一啲，就係佢嘅票嘅位置啦。最麻煩就係呢一度，咁而家剩翻最後一片，大家睇下點整嘅。好啦，咁啊點做呢一個招牌嘅 burger 啦？其實好厚肉嘅。咁啊，見到粗薯條，喂，我只有個粗薯條啊，咁然後我配咗呢一個漢堡醬啦，冇點佢嘅茄汁啦，茄醬啦，咁啊呢一杯就係熱凍味啊，我要多餐啦喂。頭先食啊，哇，有幾豐富。可能要米包，你的手根本转不过来后面走。Hello 啊，終於搞掂我把頭髮啦！而家時間10點半，亦即是我5點半。做咗 total 5個鐘頭，終於搞掂呢把頭髮。講真啊，幾滿意嘅。咁啊 total 連剪啦、連染啦，就900蚊嘅。咁啊咁啱而家鐘數咧，可以睇下夜晚嘅九州度啦。睇到啦，呢個就係今日介紹嘅呢一個啤酒港交所。咁我哋 close 睇下，咁見到其實佢呢度咧，全部都係青島嘅 brand， 荔枝味啊、藍莓味啊。咁你見到一個9號6 500毫升咁可以嘅，真係好抵飲。你出面求其喺餐廳度嗌一杯 draft 嘅話，都冇30-40蚊都走唔甩嘅。所以呢度好有趣，係值得過嚟打個卡嘅。咁其實附近咧喺依個位置入去，咁仲有個叫做微風山丘係新開嘅，係一間餐酒吧，我記得。珠海嘅夜生活咧，其實係比我哋想象中仲豐富。聽到嗎？咁歡迎大家繼續 follow 我萬月姐，繼續帶你玩進珠海，扮靚啲。今日成功啦！嗱，我哋做個總結啦。咁其實今日咧 total。我哋首先去咗整指甲啦，整指甲咁啊，指甲呢度咧就56.9咁啊，真係超級抵噶啦。咁 and then 我哋就有咗整睫毛啦，可能而家有啲戴住眼鏡唔係睇得好多，咁我整咗個 BB 彎咁樣，所以就比較 natural 啲嘅。咁 BB 彎嗰個咧就81蚊，咁呢個頭就最貴噶啦。咁因為我揀嘅呢一個師傅咧係勁人嚟嘅，咁我覺得但係以呢900蚊包剪包挑染搞足5個鐘，我覺得性價比超高啊！
咁如果你想睇乜嘢，歡迎喺下方留言，繼續 like and subscribe 我鰻魚啫，下次見，拜拜。